好，第15條，咁你見到 f(x) 係 2x 3次加 hx 2次加 kx 減3，咁你發覺你 h 同埋 k 都係唔知噶嘛，但放心，佢有資料俾你嘅。第一個資料就係 f(x) 除以 x 減1嘅時候個餘數係16。咁另外一個資料呢，就係原來佢可以被 x 加1整除嘅喎。咁你用咗第一個先啦，原來餘數係16，當佢除以 x 減1嘅時候。好啦，咁點樣揾翻個餘數呢？當佢除以 x 減1，咁如果記得老師講過呢，就係將個 x 減1一定要係0，咁 x 幾多啊？咪1咯。好啦，咁就將個 x 係1代翻落去佢俾人除嗰條式嗰度，咁即係咩意思啊？即係將佢 f(x) 入面嗰個換做1，得唔得？換做1。咁我哋而家就將 x 嘅嘢全部換做1，咁佢個餘數就一定係16啦。好啦，當 x 代做1之後，咁右邊記住係16啊，因為餘數係16，咁你就計啦。咁你可以一次過篤計數，幾有心算啦。2乘1，1嘅3次1咪2咯。咁呢個1嘅2次咪1咯。咁 h 乘1就 h，k 乘1就係 k。好，咁跟住我係你呢，就將啲數字全部搬晒去右手邊，咁就係16加3再減2，咁就係17啦。所以第一條式幫你揾到啦 ，h 加 k 一定係17。好，咁你發覺仲未計到 h 同 k， 要借助第二條方程啦。咁我哋就用 x 減1係整除喎，整除即係咩意思啊？即係有冇餘數啊？冇咯，所以餘數係0。咁你就要問自己，咁今次個括弧入面個 x 代乜嘢啊？放心，我哋有個 x 加1噶嘛，咁就 x 加1一定要去係0啦。咁加1調過去咪變負1，所以原來呢，當 x 變做負1嘅時候呢，右邊個餘數就係0啦，右邊係0。咁我而家全部 x 換走做負1啦。咁你可以自己篤計數機啦，負1嘅括弧3次方其實負1嚟嘅，咁2乘負1咪負2咯。咁呢個就變咗負 h 減 k。之後就係、好，唔好意思，要漏咗個2次啊，咁所以個正 h 嚟嘅，負得正，咁之後減 k 減3等於0。好啦，咁我哋就繼續化簡啦。咁 h 減 k 負2同埋負3調去隔離右邊咪變正2加3咯，咁即係5啦。好啦，咁我有兩條式，兩個未知數 h 同埋 k， 咁我哋就可以計到 hk 嘅啦。咁我哋最簡單咪相加或者相減啦。咁我哋相加先啦。咁你見到啦，一式加二式 h 加 h 咪係 2h 咯。咁你就發覺 k 減 k 得唔得？ k 加負 k 咪即係 k 減 k 咪0咯。17加5係幾多啊？咪係22咯。所以你將兩條式相加，就計到 h 係11。咁計到 h 係11，咪計埋阿 k 出嚟咯。咁代 h 係11，咁你中意1又好2又好，咁揀咗一式啦。咁11加 k 係17，咁 k 咪係6啦。咁做完個 A part 啦。好，到 B part 啦。咁 B part 呢，原來呢，佢想同你講 f(x) 係0嘅時候，叫你揾翻啲 x 嘅答案，係咪全部都係實數啊？咁我頭先講過咩叫實數啊？即係冇 i 咯，冇開方負數咯。知唔知冇 i 嘅嘢？即係總之你會計唔到啲 i 嘅嘢出嚟嘅。好啦，咁我哋第一件事 A part 揾咗 h 同 k， 不如我哋代翻落條題目 h 同 k 代落去啦。好啦，咁你見到啦 f(x) 就係代咗 h 係11，k 就係6，咁就等於0啦。咁你就問 Miss， 好啦，咁我點樣計到個 x 呢？我就咁樣一個3次方嘅嘢。如果2次方我就話可以篤機啫，咁3次方咁點算啊？咁唔怕，我哋有學過長除噶嘛。咁你就要除一嚿嘢，咁除乜嘢好啊？好，望下上面啦。除咁梗係除一嚿除得盡嘅啦。咁你望下啦，究竟你會除 x 減1啊，定除 x 加1啊？咁梗係除 x 加1啊 ，x 加1整除啊嘛。整除即係除得盡，除得盡我哋先可以將佢變成相乘嘅。好啦，咁我哋準備長除啦，除一個餘數係0啦，記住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嚟長除咯喎。好啦，咁 x 乘乜嘢係 2x 3次啊？咁你知道 x 乘 2x 2次先會係 2x 3次啊嘛，唔信再驗算多一次啦。
x 乘 2x 二次咪 2x 三次咯。好啦，跟住記住佢隔離個一都要乘嘅喎。咁1乘 2x 二次係咩啊？咪 2x 二次咯。好，將兩個 x 加1都乘咗 2x 二次，我哋可以畫條線啦，就減啊！記住，好似小學咁樣，除係咁樣減噶嘛。咁前面一定0嘅啦，後面11減2係咩啊？咪9咯。好，再拉埋個6x 落嚟。好啦，我哋諗下一個咯喎。咁我呢兩條線拆咗佢先啦。好，下一個，你會問咁 x 乘乜嘢係9x 二次呢？咁你都知道㗎啦 ，x 乘 9x 咪 9x 二次咯。咁你記住啦 ，x 乘完之後1都要乘嘅喎，所以1乘 9x 都係 9x。好，跟住我哋就要相減，6x 減 9x 係幾多啊？咪負3x 咯。咁負3又拉埋落嚟啦，記住個負3。好啦，到最尾嗰個咯喎，咁我就拆咗呢兩條線先，等你方便你諗。好啦，咁我哋到最尾嗰個啦，最尾嗰個就係呢個啦。咁佢 x 乘乜嘢係負3x 呢？咁簡單 ，x 乘負3咪負3x 咯。咁記住啦，1都要乘負3㗎，所以就係負3。好，恭喜你啊！餘數係咪0啊？梗係0啦，一早就知道 x 加1係整除㗎嘛，點會唔係0啊？好啦，做完咁辛苦做完個長除法有咩用啊？咁小學都有教過㗎嘛，被除數即係入面嗰嚿。原來係同呢一嚿 x 加1同埋 2x 二次，即係上面嗰嚿加 9x 減3係有關係嘅喎。如果諗唔起個關係，幫下你啦。例如12除3，你都知道係除得盡嘅嘛，就4。咁究竟12係等於啲咩啊？12咪等於3乘4，再加翻0，咁0即係冇咯。所以原來呢12呢就係等於3乘4。同樣地，2x 三次加11x 二次加6x 減3入面嗰嚿呢，就係會等於左邊 x 加1，再乘翻上面我哋叫雙啦，2x 二次加9x 減3，咁右邊就照抄等於0，得唔得？12呢係等於3乘4，咁我哋入面嗰嚿 2x 三次嘟嘟嘟嘟就會等於 x 加1左邊嗰嚿乘上面嗰嚿。好啦，咁 x 加1呢喺度啦，但係呢度可以做啲乜啊？可唔可以再繼續計落去變兩個括弧㗎？咁你咪用下計數機嘅 formula 01咯。咁你試下篤下啦，可唔可以變兩個分數或者整數啊？係唔得㗎，你狂咁 shift A B C 佢都變唔到分數嘅喎，或者變唔到分數或者整數啦。咁點算啊？點樣同老師講啊？咁你就要用翻我哋嗰條式啦。如果當你變唔到兩個括弧嘅話呢，你就要用二次公式啦。咁用二次公式之前，首先同自己講先啦 ，x 加1會等於0，又或者右邊個括弧 2x 二次加9x 減3等於0。咁我哋而家準備計埋個 x 先，加1要過被負1，所以其實中一個 x 嘅答案你計到嘅係負1。咁另外嗰個就真係要用二次公式啦。咁二次公式點用啊？點背啊？咁就係負 b 加減開方 b 二次減4ac over 2a， 唔好背錯啦。好啦，咁個 a 係2，個 b 係9，個 c 係負3，咁代翻落去啦。9 9 2負3 2，咁跟住你拎你部計數機出嚟，幫我讀一讀呢嚿嘢。呢嚿係啦，9二次啊，之後減4乘2再乘負3，咁你會篤到答案係幾多啊？105咯，用你部計數機。咁2乘2就係4。好啦，咁我哋抄翻啦。原來 x 呢可以係負1，又或者用二次公式計出嚟嘅兩個答案啦。負9加開方105除4，或者負9減開方105除4。咁其實呢個有冇 i 㗎？知咩叫 i 啊？i 係開方負1喎，開方入面有冇負數啊？咁梗係冇啦，開方入面係105嚟㗎嘛，正數嚟㗎嘛。所以呢，今次呢，佢係實數嚟㗎，全部都。所以你咪寫翻咯，原來所有根都係實數，所以同唔同意啊？咁所以係同意嘅，得唔得？因為個答案呢係冇開方負數㗎，見到入面係105嚟㗎嘛，冇開方負數，所以唔會有 i 出現嘅。
係啦，咁有 I 先係非實數，即係虛數啦。咁而家佢問你係咪所有都係實數？係啊，全部都係實數，都冇 I，所以同意啦。